阿容姨食完廣東雞又屙又嘔兼發燒喎。我懷疑自己有咯，本來因為我啱啱上個禮拜就喺廣東省做完嘢翻嚟之後，我又屙啦又嘔，同埋有少少發燒咯。同埋我上個禮拜先諗翻起自己係有食過雞啊喺大陸。咁你好翻未㗎？好心你呢，前日就着多件衫啦，廿年唯一件衫都要脫。好好價錢啊，5位數字咯，同埋有免費標攞咯。俾人喪影完啦，係呀，快啲着翻佢啦，唔該。嗱，唔係凍親呢，下個禮拜唔知點算㗎啦嚟緊啊，下個禮拜就會去北京做嘢啦。北京係再近嗰啲重災區㗎嘛，所以都好擔心喎。阿仲話嚟緊呢，寫真會去北京度攞靚景喎。喂，咁老老實實啦，有咩突破先？突破冇啦，上年都突破咗啦，今年影靚相咯。賣錶就咁識都自己本嘢有啲掃興咁噃。